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12月3日星期五，今天焦点继续有我周天伟和我 Bonnie 朱庭轩跟大家讲讲今天的时事热话。今天呢主要跟大家讲一单好消息，一定是政府呢就昨天公布了就会推出这个港康码，預料就有傳聖誕前就會通關了。昨天在記招，創科局局長薛永恆就提到了，內地專家已經確認了，就香港的防疫和抗疫工作做到非常到位，基本符合了通關的要求，通關準備已經去到最後的時段了，現在跟內地部門就協作準備。他更加提到政府是提早推廣這個港康碼的，就說一旦通關就可以即時對接粵康碼。薛局長就說任何新生的事物都需要一段時間去適應，因此就提早給大家試一下玩一下這個港康碼。哇，就是你這樣聽完之後呢，突然之間你純粹如果你什麼都不知道你怎麼聽到他的技招，你就覺得哇政府今次好厲害啊即其實提早這兩個字呢，即大家都在想真是可圈可點。你想想市民等了年幾兩年現在才推出，咁啊，即係都係唔係好明白，等到頸都長啊！其實係咪啊？12月2日開幾招啊？就話咧，12月10日咧就推出呢個嘅港康碼啦，然後就俾兩個禮拜你適應啊，玩一下嚇。預計咧聖誕節前後咧就通關咧有就可能用到啦。嗱，真係要問一下政府究竟咩提早幾多啊？即原本咩提早啊？原本都幾時推啫？其實你諗住，如果唔係呢個北京岌頭啊，話通關啊，政府啊，你覺得捨得推出咩？啱唔啱啊？我絕對同意，北京唔係北京岌頭，肯定唔會推出。冇錯，你諗下，即嗱，大家即大家即其實原本咧，大家呢件係一件開心事嚟嘅，但係即因為政府就話要即吹。捧自己話自己講得好勁，講到話要係提早咁啊！真係呢句嘢真係大家都忍唔住要去評論一下啦。即係嗱，我哋諗一諗，由舊年11月安心出行推出嚇，咁啊一路推出咗都成12個月啦。係咁去到今年即係今個月嘅9日先至話全部食肆係需要規定用安心出行。咁啊，你話其實係咪等咗好耐咧？大家？即係你應該強制用都不是今時今日啦，唔使等12個月啦，係咪啊？係啊，據我所知咧，上年嘅8月啊，創科局咧已經喺立法會咧提交文件啦，就話呢一個咧同廣東省政府啦、澳門政府研究，就喺疫情穩定之後逐步咧恢復啊粵港澳人員嘅來往咧。港府其中一個嘅準備工作就係搞呢一個嘅港康碼，即係俾咗本港一個即係叫做檢測嘅機構咧，就上載合資格嘅豁免強制檢疫人士啦，即係既有效嘅核酸測驗測嘅報告啊，或者方便市民去內地啊、澳門嘅時候咧，就轉換到成呢個嘅粵康碼或者呢個澳康碼，其實一早已經有啦。嗱，唔經唔覺啦，原來足足都搞咗1年3個月啦。咁你話啦，而家大家都覺得港康碼係遲到。是他自己自我感覺良好就覺得是早到政府不嬲都是這樣的啦即不是的今次政府都是貼地的不過是可惜就是脫離民意到貼地的是啊即是沒有辦法不讚一讚他啊不過呢即我們都想講回今次究竟這個港康碼即究竟是怎樣、我們都大家都想評一評他好啊政府呢就強調再強調重要的事要講三次啊周庸昨天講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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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要講三次咁佢哋政府就強調就話港康碼呢就係冇追蹤功能嘅咁呢只係記載咗呢即一般人出入去一啲場所嘅資料嘅啫咁啊只係即需要嗰個人去喺個安心出行度上載翻去連接翻呢個健康碼，先至會即係有呢個記錄咁講嘅。係啊，同埋申請呢個港康碼咧，係需要提交你嘅身份證明文件啊、電話號碼啊、住址證明啊。市民咧係需要更新呢個安心出行嘅程式至到3.0嘅版本啦，同埋咧要將呢個港康碼連結到安心出行，自行啊上傳啊過去21日嘅記錄啊行蹤啊，以判定咧你係獲取呢個健康碼嘅顏色啊，又係分啊綠、黃、紅咁3個，咁啊代表如果綠就可以通關。
我開頭咧就以為咧，即係當然啦，你兩個 application，你連接嘅時候，你咁係一定要你上載翻你喺安心出行你嘅21日記錄上去你個健康碼嘅 app 度啦。但原來咧，你上我以為上載一次就係啦，因為你自己都 download 咗，你都開啟咗呢個健康碼嘅 app 啦嘛。即係 app 啦，係啦。但係咧，原來咧之後咧，每一次你嘅行蹤咧，你都要再在你的安心出行裏面去 submit， 即係 transfer 呢啲 data 去呢個健康碼嘅。咁我就即係覺得嗱，第一我哋就覺得嘅，喂，有冇搞錯啊？咩叫科技啊 ？IT 咁蠢嘅咩啲嘢？係咯。咁啊，肯定唔係蠢啦，因為咧，即係以我哋所知咧，其實咧喺國內咧嘅健康碼咧，基本上好簡單。一樣，你俾曬實名登記電話、地址證明，佢又再 send 翻個嗰封信去你屋企度，跟住就會有個密碼。咁你 verify 咗證明係你個地址係啱啦，咁你就 activate 咗你個健康碼內地健康碼個 apps 啦。跟住簡單嚟講啦，你去到邊度，其實你個 apps 都係顯示到你係乜嘢嘅紅色、黃色定綠色嘅。係。咁假若你原來係紅色嘅話，即係話你可能是在一些很危險的地方呢，你哪裡都去不到的。沒錯。但如果是黃色的話，即是可能你是要強檢呢，基本上呢你在內地呢你連交通工具你都達不到的。是啊。綠色的話呢你就可以周圍去了。沒錯。那以我今次呢，政府就講了三次強調之後呢就說呢是沒有這個追蹤功能呢，其實就是想告訴你，其實只是個模式好像內地的健康碼，但其實實際功能咧就唔係一模一樣，不過我哋都唔怪佢嘅。係啊，澳門咧即係喺上年五月已經搞咗呢個嘅澳康碼啦，就冇耐就同內地通關啦。咁香港咧就搞咗咁耐先搞呢個港康碼啦，即係其實版本係差唔多啦。但我覺得港府係兜咗好大個圈咯，即係又話驚咩犯私隱啊，跟住又想與病毒共存，你要與病毒共存，但你又接種率又不高，跟住你又不肯去即係叫做犧牲一些個人私隱啊 data 去 sharing， 等大家都即有一個叫做 alert 啦，係咪啊？即係保護大家，咁點搞啫？同埋我覺得就是你成日話要 upload 喎，你 upload 上去的話，即係好好笑地係你申請嗰、那個港康碼就要實名登記啦，係你個安心出行唔使嘅喎，係啊，我真係嗱難聽啲講句，我攞個第二個電話嘅 data 塞入去，係啊，當然你話會犯刑事法，但你 check 到幾多少個？係啊，我真係可以做假嘅喎，其實即係第一有兩樣嘢我哋想討論嘅，第一樣嘢其實即係如果真係有人唔知道原來佢係要喺佢嘅安心出行度去 upload 啲資料去呢個健康碼嘅，佢喂其實正常人都會可能佢喺國內都有個健康碼，咁佢香港而家推出健康碼啦，佢就一路以為係一個 automatic 自動嘅嘢嚟嘅，我去到邊度我咪 do 咯 ，do 完之後係咪應該自己會識得去升啲 data 咧？原來唔係喎，你要 upload。同埋有好多老人家已經唔係好識玩呢啲嘢㗎啦，你仲要咁繁複嘅動作，你其實想搞乜嘢咧？即係我覺得有時即係香港政府咧做嘢咧，真係船頭驚鬼，船尾驚賊嘅，做啲又唔做啲。其實講真啦，你要翻得去，你要用得呢啲咁嘅 apps 啊，即係我申請得第一次，我覺得就應該要 synchronize 咗佢啦，係咪先？如果你真係我唔翻內地嘅，我唔 download 講，唔 download 咯，咁咪冇嘢咯，係咪先？咁嗰啲咪話我唔會先牽涉到你嗰啲個人私隱咯，係咪真係好煩咯？咁你話安心出行啦，頭先阿邦尼你講到啦，你就話其實安心出行係唔需要實名登記嘅。係啊。咁我哋其實係咪點解明知呢個係一個漏洞？係。點解唔可以就係話，如果你要 download 健康碼的話，其實你去即係你安心出行 3.0 可不可以是其實一定要你去實名登記埋安心出行咧，你才可以 synchronize 佢咧？係咯，其實即係冇嘢 ，IT 係冇嘢做不到的，只是政府肯不肯去孭嘅咋？係，佢成日好像想置身事外事外咁樣啦，即係覺得嗱，我又唔係要偷你啲資料啊，你哋唔好諗咁多啊。但係我覺得即係疫症行喺前嘅時候咧，我哋大家都唔應該去考慮太多呢一啲嘅側邊嘅因素咯。全世界都係咁做，點解香港唔做得咧？唔係，我哋成日都喺度講就話，喂，你 Facebook 啊，係咯，講真 ，Facebook 咪又攞曬你啲嘢，咪係咯。
Facebook 都是最近才即係關閉了人面識別啫嘛。如果不是，佢咪一路攞緊你，咁點解又冇人吵啊？點解啊 ？Siri 都是啦，其實你不覺得有時你其實佢一路是開住嚟聽緊你講嘢，你自己不知啫嘛。然後不會點講一句喂 Siri， 佢就會突然間著，嗯，係24小時開住聽緊你講嘢嘅，其實大家 Hello Bonnie， 係啊，跟住你知唔知佢哋成日話 Facebook 啊，即係已經係去到一個咧，就係、是、哦，你講緊啊，我想買件衫啊咁樣，佢你去到 Facebook 自動就有啲衫嘅，根本佢就 advertising 出曬嚟啦，根本佢就已經係記錄曬你嘅，即係你去睇嘢嘅 pattern。如果唔係，佢點樣 fit 廣告俾你啫？冇錯啦。但係點解大家冇人嘈啊？點解？因為你要用啊嘛。係咯。係咪呢啲咪自私咯？冇錯。即係講真的，你而家要通關，大家亦都喺即係全球嘅疫情，你又有多個 Omicron 啦。咁、你話係唔係真係？係咪真係大家要攜手合作啫？即係政府真的要看看你的健康碼。好啦，我哋即係嚇佢咁提早，咁我哋咪有幾個禮拜可以試用咯。我都忍唔住，我都要試一下。我都要試，我覺得即係就算唔係即時到我哋呢一個 criteria 去通關，我覺得都應該要用一下，了解係咩嚟。真係唔係我哋即係我哋到時可以用完之後，再同大家觀眾分享一下。希望咧講真咧，即係政府咧，即係做嘢唔好再咁畏首畏尾啦。即係有時做嘢狠少少啦，即係一就一，二就二啦。即係第一年拖咗一年先行呢個全面嘅用安心出行啦。而家咁樣我哋去再博呢一個嘅內地嘅呢個粵康碼，可唔可以做得再緊密聯繫少少咧？等大家唔好咁繁複啦啲嘢。我哋都係。永遠都是希望在明天，永遠都是希望政府會再做得好啲。不過都是那句，12月19日大家要出嚟投票，就選翻第七屆嘅立法會議員，因為今次咧嘅立法會議員已經增加到90席。咁我哋都期望出年3月嘅特首選舉，希望會有一個新氣象。今日嘅今日焦點嚟到呢一度，希望大家有一個好好嘅週末。下個禮拜一再同大家見面，拜拜。拜拜。